喺度隆重同大家介紹。想睇一個人識唔識做家務咧，睇佢點樣掃地就睇得出啦。塑膠。就好似呢個四眼仔咁樣，鏟嚟鏟去，鏟嚟鏟去咁樣咧，一睇就嗱，大家千祈唔好買翻版 DVD 啊，一定要買正版嘅就唔會棘帶啦。一睇佢咧就知道係唔識做家務噶啦。我哋下一位示範啦，唔該。你識鬼咩？你叫詠春掃地。開。大家好明顯睇到啦。呢位小姐近30歲，點解都仲嫁唔出咧？一睇佢掃地，就知佢係攞嚟擺㗎啦。呢啲人娶翻嚟做老婆，盞喊3聲嘅啫。OK， 無論如何咧，我相信你有正確嘅呢個做家務嘅方式嘅，因為咧一個研究一個調查話到咧，好多即係職業女性咧，翻到屋企其實做家務啊，唔識就力，唔識用嗰個做家務嘅方式，結果傷咗啦。係啦，大家睇下我呢種掃法。示範，我哋有請專業掃地佬嚟示範下。當一個人好唔專心咁喺度掃緊地，然之後好專心咁望住另外一個地方，佢就係一個臥底。我唔係警察，係嘛？嗰句點講我冇揀到喎。我係差人。我係差人。算啦，我哋唔好講咁遠啦，唔好理佢哋兩個啦。總之就係唔該你留言喺我哋 Facebook 同我哋講下，你有冇做家務先？有冇幫手做家務先？或者係做家務嘅時間花幾多先？或者就係阿媽做㗎？有冇試過真係做家務整傷自己先？同埋咧，聽日配合呢一個話題咧，我哋嘅全天候嘅 2G 視頻空間咧都要扮咁樣。我哋扮男傭嘅，男傭你聽過未？女傭你聽過男傭聽過未？做個男傭嘅咪得。睇過我着嗰啲女傭嘅裙你。好肉酸啊！聽日3G 視頻等你啊 call 上嚟啦！